K 仔，你喺度研究啲乜嘢啊？聽講話你攞咗個科技大獎，俾阿爺睇下啦。係咁嘅，爺爺，我最近發明咗一個程式，好啱你用噶。咁你示範下俾阿爺睇咯。係咁嘅，阿爺，阿嫲咪好唔中意你去酒吧飲酒嘅。你一出親差呢，佢就用電腦追蹤住你嘅行蹤噶啦。我都冇去酒吧飲酒，佢點追蹤我都冇用噶。阿爺，你聽我講埋先啦。每次你去第度嘅時候，你一入到酒吧，如果阿嫲打電話俾你，你放低杯酒，你後邊嘅背景就會變成嗰笪地方嘅景點㗎啦。呢個唔係我上次去荷蘭開會嗰間酒吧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阿爺，呢個係我幫阿嫲寫嘅追蹤程式啊。吓，你都話咗俾你知，你要用我嘅軟件㗎啦。